攞唔攞到咁多？哇！喺呢度，我幫你攞嗰啲打包嘅嘢啦，一係落雨咁款喎。有啲嘅，條馬路都有啲櫻花仲。星期日啊？後邊嗰部先係。學生宿舍都好清靜。哇！我啲學生宿舍貼埋咁犀利嘅，馬上有錢平安喜樂日進斗金啊！學生宿舍都貼對聯，可能好多華人㗎喎。好耐冇嚟你哋宿舍，好乾淨啊！我覺得嚇幾乾淨喎，執到好多嘢攞過嚟，打包嘅呢個4個菜，犀利啦！辣子雞、四季豆、薯仔絲，仲有個咩啊？香辣肥翡橙，乾鍋翡橙，解決啲柴米油鹽啊！中午餐飯起碼有着落。大學嘅環境，學校嘅宿舍區呢邊係好多都係學生嘅宿舍，咁啲座算係新起嘅，女女嗰座係新啲嘅，咁啊運氣好抽到座新嘅，呢座亦都係新啲。呢個方向咧係去上課嘅方向啦，遠處嗰度就係教學樓啦。呢度係巴士站喎，好多巴士出市區㗎喎呢邊嗱，啲巴士方便啊，搭巴士啊，哇咁鬼長咁鬼大嘅啲巴士。我就完成任務，走人啦，完成任務啦。啊！一袋嘢打包，走咯，走咯，走啦，走回程啊！返屋企吔飯。